歡迎收睇I Love電視娛樂新聞台。商業電台真係臥虎藏龍啦！有一次，家俊同興倫嚟到商業電台做訪問嗰陣，竟然發現呢度有個人妖喎。據聞呢個人妖係有攻擊性㗎，所以家俊就冒死拍咗啲珍貴嘅片段翻嚟啦。唔好以為呢個人妖係我嚟噶，我唔係人妖啊，我係一個堂堂男子漢嚟噶。雖然我把聲係女仔啲，但係你睇下我胳肋底係有毛毛噶。傳聞之中商台有個人妖噶，係咪真嘅咧？噔噔，唔可以俾佢見到我哋影住佢嘅。佢差啲見到，係咪佢啊？商台人妖，商台人妖，同佢揮手，你哋同佢揮手，睇下佢會望過嚟。冇錯，佢就係商台人妖啦，我快匿埋，佢見。